好啦，而家咧就夜晚10點幾咧，咁就嚟到咧梅田咧嘅Donkey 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咧我哋嘅目標咧就去食個居酒屋嘅，係啊，試下啲居酒屋啦。咁就揾咗間咧24小時開嘅，就叫做大眾酒場8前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就喺呢一個板急東中央商業街入邊。啊，一入到嚟呢度有間咧橫江係啦，跟住再入去咧就已經係見到啦。係啦，就150 yen 嘅生啤酒，90 yen 嘅雞翼，係啦，就依家啦，好似要等喎，係啦，咁我而家入去排隊，咁啊我哋就唔使等啦，咁啊一入到嚟咧就俾咗個小菜啦，係啦，同埋咧就用 QR Code 落單嘅，咁啊自己揀啲嘢食就 OK 噶啦。哇，跟住我哋嚟咗，哇，跟住嚟咗一個關東煮。跟住啤酒同埋一個藍色嘅葉茄子啊，唔知咩味啊，係啦。啱啱咧就食咗個藍色茄子啦，我哋覺得都少少鮮味啦，但係就比較特別咯，顏色就唔係話特別好食嘅，我就覺得係啦。但係個關東煮咧就 OK 嘅，嗰個蘿蔔啊同埋嗰啲咧嘅豆腐啊都好入味，好好味呢個關東煮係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嚟咗咧個雞皮90 yen 嘅啫，跟住同埋嗌一個串炸合成5款咁樣咯，係啦，睇落都係 OK 嘅。咁雞皮我諗都係必食噶啦。好，咁我繼續食咯。哇，跟住就嚟咗咧呢度咧嘅招牌菜啦，就係90 yen 一隻嘅雞翼，即係幾蚊港紙啊，4個幾一隻嘅雞翼咯，就炸雞翼嚟嘅，係啊，呢個抵啊，真係好抵啊！啱啱個雞皮已經食晒啦，就非常好食嘅，所以咧會再 end 好多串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追加咗杯啤酒啦，跟住咧就係雞肉串燒成盒啦，咁有5串嘅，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關東煮嘅炸豆腐，係啦，同埋一個牛嘅唔知乜乜啦，係啦，好啦，繼續食。最後咧嚟埋呢個就係炸雞啦，加咗醬葱炸雞，哇，一睇就知係正啦，係啦，咁啊係咁多啦，今餐就好，呢餐都滿足嘅，係啦，都覺得好食嘅，咁啊埋單大概5000幾百 yen 到啦。係啦，都係話有港紙大概唔使300蚊，咁兩個人食 OK 抵，我覺得就好啦。睇翻個單咧，咁啊，其實咧加埋咧總數咧就係6100 yen 嘅，食咗，即係每個人大概百零蚊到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咧嗰個座位費咧就要成360 yen 嘅，即係10零蚊啦，唔使20蚊一個人啦。咁啊，跟住其他咧就嗌咗嘅嘢啦，係啦，咁啊加埋。其實嗌咗嘢就5000幾 yen 咯，咁就嗌咗4杯啤酒啦，總共就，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就都 OK 抵嘅，大佬你啤酒你香港啊都幾廿蚊杯啦，係咪？咁啊你加埋都係百零蚊一個人，咁啊我覺得 OK 抵嘅，係啦。不過咧有一樣嘢唔好就係咧入邊咧就食煙嘅，咁啊老婆唔係咁中意咯，係啦。咁啊之後咧如果要揀再居酒屋咧，就要揀啲咧冇得食煙嘅居酒屋啦。係啦，可能要貴少少咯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就咁多咯，咁啊，可能行進當期咧就完結咗今日嘅旅程啦，好，拜拜。